台喎。咁佢哋咧就話啦，小朋友咧其實係爸爸媽媽嘅前世情人啦，每一位咧都係獨一無二嘅小情人，亦都係靠爸爸媽媽一步一腳印咁樣走出嚟嘅。咁而原來小孩子有啲心聲喎，同家長講就係辛苦你哋啦。轉眼之間咧係我哋已經識得跑，識得跳。今後咧每當我企喺每一個小舞台，我都希望旁邊有住你哋，睇住我閃閃發光。頭先咧，我見到佢哋太得意啦，我咧忍唔住過去同佢哋傾下偈啦。咁啊，見到佢哋咁細個，都想知究竟佢哋幾多歲咧？咁我同一個3歲嘅叫浩浩嘅小男孩咧，有傾過偈㗎。跟住另外咧，仲有一個真係想話俾大家知嘅，其實咧佢哋咧係2歲半嘅啫，仲要咧係一對龍鳳胎嚟嘅，就係 Ellie 同 Ryan 啊。好厲害啊！2歲半嘅龍鳳胎已經係台上表演俾我哋睇啦，多謝你哋嘅表演。冇錯啊，佢哋每一位咧都係勇敢嘅表演者嚟㗎。咁接住落嚟咧，聖若瑟